收到，我哋就嚟處理呢一段嘅文字先啦，咁樣樣。我哋放喺度，咁你可以睇得到啦。OK，好，喺呢一度。OK，好。你寫完呢個，你係自己寫噶嘛？係啊，但係我叫 AI 幫我執咗啲 grammar 咯。OK，grammar 係 AI 執嘅。咁你寫完之後，你有冇自己試過講過㗎？一兩次咯，唔多。一兩次唔多。你係 off script 講啊，定還是望住個 script 講嘅？望住。望住嘅，好。咁我想你而家做一件事，就係你望住個 script，你照望住個 script 講一次俾我聽。好。係啦，咁啊，你可以望到㗎嘛？而家喺度係嘛？望到。好。咁我哋都冇時間限制，係啦，你就照開始講啦。我有個字 not sure 就係嗰個自律嗰個第三段 discipline。OK，打咗。好。我記得之前學過呢個字，但我唔記得點讀啊。學過啊，我同你學過呢隻字。discipline。discipline。OK。我而家開始。OK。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I'm 15 years old and I'm in Form 3. I'm a polite, responsible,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I was a prefect in my school. 但呢個 in my school， 因為我嗰陣時應該係面試，即係I mean我未入佢間學校咯。咁我可唔可以講我之前間學校係 old school my old school？ 你仲係讀緊而家呢間學校㗎嘛？即係直接講 my school 咯。係，你就話 at school 咯。OK。係啊 at school，因為你返學啊嘛，對你嚟講係啦。好，嚟多次。好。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I'm 15 years old and I'm in Form 3. I'm a polite, responsible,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I was a prefect at my school. I have leadership qualities and good leadership skills. I like sports and running. Sports teach me to never give up easily, to be disciplined, and keep trying my best. I also like to join many activities. I take part in different things to learn more skills and improve myself. I have a cat at home. Taking care of my cat teach me to be patient, caring, and responsible. For subjects, I choose biology and chemistry. In the future, I want to be a doctor to help people. I really hope to study in your school. I will study hard and follow the school rules. Thank you. OK，好。自己講完啦，我哋先嚟評一評。記唔記得我哋之前用過on a scale from 1 to 10，你點樣 rate 你頭先啱啱呢個 presentation 呢？6咯，不過因為我覺得個內容可以豐富啲，我諗唔到要點寫。OK，所以個6分呢，有4分扣咗關內容事嘅。
除咗內容之外呢，或者我換句説話咁講下，我呢個1至10分呢，我係 rate 緊啲咩呢？我係 rate 緊你將你現有嘅呢一篇內容，你將呢一篇內容表達得有幾多？係啦，而家呢篇內容係咁噶啦，我哋都知道佢唔會係最終版本。咁但係現有揸住嘅呢一段文字，你而家望到呢一篇段文字啦，同你頭先講嘅嗰一番説話啦，你覺得你將呢段文字發揮表達出有幾多成啊？1至10。一半啦，5。OK，都幾多喎？係咪？即係都我哋話流失啊，流失得有幾多喎？都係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好快試一樣嘢。我哋而家會試嘅呢一個 exercise 呢，係叫做 peopling the text。嗱，people 係好重要嘅人啊嘛。其實我哋講説話嘅時候呢，人與人之間講説話呢，一定離不開人。尤其是你而家呢一個咁明顯嘅自我介紹，最重要嗰個人係邊個？你 yes 非常好。其實你每一段幾乎你都係希點點點，我點點點，我點點，係咪 ？OK， 好，我而家想你做呢件事喺呢個 exercise 裏面，你再講一次。講嘅時候呢，每當你嘅文字裏面牽涉到人嚇，唔係就係你嘅，牽涉到人類啦，總之人嚟嘅，你呢就拍心口一下。人 OK。 sorry， 或者唔好拍心口啦，拍大髀啊。你就拍大髀一下。OK。Hello teachers， 唔係個 teachers 已經睇到。係啦，非常好。嗱，佢會幫你留意到一啲你好容易已經流過咗嘅字嘅。係啦，我哋嚟過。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I'm 15 years old and I'm in Form 3. I'm polite, responsible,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I was a prefect in my prefect 係咪㗎？係係嘛？係嘛？sorry， 我發現我哋睇唔到你，你不如都係擺心口啊，心口易啲睇。係啦。嗱 prefect 係人嚟㗎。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I'm 15 years old and I'm in Form 3. sorry， 你唔係人嘅時候，你手放低啦。所以你嗰個 movement 應該會係 my name I am Lam， 即係你唔會一直擺隻手喺度，即係唔係一直擺隻手喺度，然後講到嘅時候先加個拍，唔係你手放低嘅，係啦。你個 movement 係有呢個來回嘅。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咦 name 係咪嚟㗎？買啊嘛。係啦，所以係買。你頭先係 name 嘅時候擺啦。不妨放慢少少去講下。有可能你第一次做嘅時候，你會覺得嗰個語速唔似正常嘅，但係 OK， 呢個係個 exercise，唔係一個表演。OK， 可以嘅。Hello teachers, my name is Lam Wing. I'm 15 years old and I'm in Form 3. I'm polite, responsible, and easy to get along with. I was a prefect in my school. I have leadership qualities and good leadership skills. I like sport and running. Sport teach me never give up easily, to be disciplined, and keep trying my best. I also like to join many activities. I take part in different things to learn more skills and improve myself. I have a cat at home. Taking care of my cat teach me to be patient, caring, and responsible. For subject, I choose biology and chemistry in the future. I want to be a doctor to help people. Doctor 係咪人嚟㗎？係。係咯，好 for my subjects 嚟個。
From subjects, I choose biology and chemistry. Done. For subjects, I choose biology and chemistry in the future. I want to be a doctor to help people. I really hope to study in your school. I will study hard and follow the school route. Thank you. 非常之好，好即刻就再評啦。按照啱啱咁嘅做法，你覺得你表達到呢一份內容有幾多成？因為有 body language。7成 ，OK， 即刻就上升咗7成啦。OK， 好。除咗呢一樣之外，啱啱呢個過程有啲咩發現啊？俾我知道有更多嘅人物喺我個自我介紹入邊。點解要知道人物呢？即係自我介紹雖然係講自己，但係你要講到你對其他人有啲咩影響，影響太負面，即係有啲咩幫助嚟。OK， 同其他人嘅關係係嘛？其實你係喺度建立緊一個同其他人嘅關係，好得意嘅。頭先咧，你個過程裡面咧，其實透過你你選擇喺邊一啲字嗰度擺個 stress 啦。其實我叫你拍心口，我係想你擺個 stress 喺嗰度嘛，強調同埋你嘅意識會擺咗注意力喺嗰度，因為你隻手要去啊嘛，跟住你個腦又要 scan 住邊一啲係對你嚟講係人嘅。呢個所謂嘅人呢，其實就係我哋個大腦喺度分析緊有乜嘢其他 parties 啊。係同我有關係嘅，係會形成簡單嚟講社交嘅關係嘅，因為人係社會嘅動物嚟㗎嘛。當我哋喺呢個 exercise 裏面，你擺呢個注意力去到諗邊一啲人係形成一個關係嘅同我，其實你冇辦法避免地呢，你會建立咗聯繫嘅，你會建立咗意義嘅喺嗰度，係啦。透過你嘅 choices 你揀嘅字呢，其實好得意嘅，睇到意思嘅表達嘅。我哋講緊，我哋按緊話喺一段文字裡面，你表達到個意思有幾多啊嘛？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度好咗份稿，設計咗出嚟，唔代表你 deliver 得晒啊嘛。頭先你一開頭話，其實 deliver 得5成啫，係啦。咁啱先話我哋多咗7成喎。你除咗話有多咗 body language 啦，我想同你拆解呢一樣嘢。如果嗰2分只不過係多咗一啲手勢就可以做到呢？其實講真 ，speaking 唔會係一件 challenging 嘅事啦，因為我哋只要可能我加咗呢個手勢就會多2分，跟住我加呢個眼神就會再多1分咁樣，咁 AI 都做到啦。但係我哋唔會 rather， 你見而家就算我哋 AI 幾勁，你可唔可以用 AI interview 啊？or 一啲 leader 可唔可以用 AI 上台講嘢？唔會有人聽一個 AI 去講一個 TED Talk 演講，係啦。所以我哋睇你嘅 choice 裏面，其實我哋係揾緊一種人性嘅選擇。頭先好得意嘅，你呢，第5段嘅時候呢 I have a cat at home， 你係有擺手嘅。當你講到你嘅 cat 嘅時候，係啦，你講一講呢個選擇點解嘅？因為 cat 都係一個點講呢？可能係我一個 family members 咯。family members 非常之好，又係嗰句啦，佢同你有關係啊嘛，係啊。而家我哋已經發到呢個 people in the text， 佢原來個 exercise 幫緊我哋嘅係揾到關係。個 cat 雖然唔係人嚟嘅，但係佢個 cat 等於你係同佢有 relationship， 因為你覺得係 family 啊嘛。當你覺得你同佢有關係嘅時候，你就會賦予咗意義俾佢。而睇一個 speaking 裡面，關係係好緊要。如果唔係，冇人想聽你講嘢嘅。好簡單就係關我咩事？我哋講緊關係點解會重要嘅時候，就因為關我咩事？你一個自我介紹好多咁樣係咁喺度講你自己，相比起第一次呢，嗰個你要稱之為5分嗰個呢，我會覺
得咧，你講嘅嘢喺自己度。我嘅意思係你嘅 energy 或者你嘅內容都冇傳遞到俾我嘅。但係第二次呢，因為你即係當你做緊 peopling 嘅時候呢，你嘅 energy 係有俾到我嘅，我會想聽多咗你講嘢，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人係向我介紹緊佢自己，而唔係喺度朗讀緊一啲關於佢嘅 fact 一啲事實，即係而家維基百科林穎就係咁㗎啦，咁樣。即係有一個感情，唔係照讀。有感情係可以係一個形容，咁我哋就會問啦，嗰個感情係咩嚟嘅？想點呢？好簡單，你而家你自我介紹，你嘅意圖係咩？令到你認識我咯。非常之好，好簡單地講咪就係喺第二次裏面，我更加感受到你想我認識你咯。你想認識我啊，其實係人呢，一定係喜歡被選擇嘅人性嚟嘅，係啦，唔關任何嘅情景或者 social status。所以呢，當我哋所謂感到有感情呢，其實係嗰樣感情關我事。有感情，其實係你嘅意圖清晰。意圖就係咩啊？互相認識，讓人認識自己，亦都認識你眼前嘅呢個人，係建立連結。呢個 connection 呢，我哋上堂已經有講過㗎啦，記唔記得？當我哋講緊話你入一個房嘅時候，呢度其實你係 getting ready to build a connection， 連結，因為有連結就會產生到關係啦。互為因果嘅，當你對關係有意識嘅時候，你先建立到連結。如果唔係你本身冇呢，你只不過自己一個獨立個體，你好似一個孤島咁樣，一個孤島喺嗰度狂發射信號咁樣，係啦。呢個連結呢個，我哋之前有講過。咁按緊呢一個其實我就會發現實質的嘅點樣建立連結關係，就係用緊呢一種嘅 mindset。頭先呢個 exercise 呢，係幫你建立呢一個嘅 mindset 嘅。咁喺睇嘅時候咧，都會捉到一啲位嘅。原來有時咧，你會漏嘅，係啲乜嘢 choices 嘅字啊？職業。非常之好。即係話其實原來你唔意識到嗰個職業係一個人嚟嘅。甚至如果我咁講下，連 cat 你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同你有關係嘅，反而 prefect 同埋 doctor 呢啲職業，呢啲身份與你嘅關係，比起嗰隻貓與你嘅關係仲要遠咯。有冇意識到啊？其實我哋用呢個 exercise 拆解剖析出嚟嘅係一個咁嘅狀態。咁我哋就會問啦，如果你將呢啲身份、呢啲職業，嗱，一個係你本身已經係嘅身份，就係 prefect 啦，你話俾人知喎；另一個就係你話俾人知你將來想成為嘅嗰個職業啦。當你擺呢啲嘢去喺你嘅自我介紹裏面，其實你係想，你點解要將呢樣嘢擺落喺你嘅自我介紹度啊？都同我有關啦，I mean。其實當我講俾人聽我係風紀嘅時候，我係好希望，當然好希望呢個 label 同我有關係。點解？因為風紀代表咩意思啊？有 leadership， 即係有一個 skill 咯。OK，所以你想唔想人哋將你同埋風紀呢個形象啦，呢個概念啦聯繫起嚟㗎？你想嘅，呢一個係你嘅理智嘅選擇，但係喺你啱啱即席我要你講嘅時候呢，你嘅身體或者你嘅意志啊，嗱，意志同理智係唔同嘅。Introducing 呢一個 concept， 意志同理智係唔同嘅。理智呢係慢啲嘅，但係通常我哋人係想理智嘅，係咪？意志呢
意志係點㗎下意識。 ？Yes， 下意識，你好快啊！嗰下你有冇擺喺手就有冇擺喺手啦，諗唔切嘅，係啦。寫一份稿我梗係度定啦，我想人哋咁樣睇到我想人哋對我有個咁嘅印象，所以我講我係 prefect，我第日想做醫生。但係當一用意志下意識即刻做嘅時候，馬上會 check 到發現，誒原來其實我係未有一個聯繫啊！我自己本身根本都未同呢一個身份，以及佢想伴隨而嚟嘅一啲形象啦，點樣點啦，建立到關係，我自己唔覺得我係啊！我對嗰隻 cat 嗰個聯繫就大啲喎，係嘛？嗯。咁喺呢度嘅時候，我哋會問點解啦？係乜嘢呢？即係點解 cat 會即係由貼身啲，即係 I mean 佢係一個物件，佢係喺日常生活中佢會喺度，但係嗰啲職業就好似係得個名咯。OK，咁如果咁睇，會唔會喺嗰啲職業比起啲 cat 呢，係一個比較空泛嘅概念？係嘛？比較空泛嘅概念。你一講嘅時候，其實你冇畫面嘅，因為 cat 你一講 cat，你而家有畫面噶嘛？係啦，唔止有畫面添，你有 five senses 有啲咩啊？有觸覺、聽覺、嗅覺、視覺同埋聽覺，有冇講過？聽覺講咗啦。觸覺、聽覺、視覺、嗅覺同埋咩？感覺啊！非常之好。OK， 好，呢啲都夠㗎啦。好簡單地，因為你隻貓喺屋企，你日日見㗎嘛，所以其實佢係喺呢五感上面都對你有 stimulation 嘅，以至於佢習慣成自然，你唔需要特登 work on 佢。你一講起你隻貓嘅時候，其實你嘅腦、你嘅身體、你成個人有一個好清晰嘅連結感啊。因為你每個 senses 都可以接觸到佢，其實你聞到佢啦，你摸到佢啦，你可以去抱佢啦，咁樣佢已經成為一個你無意中嘅 daily practice of imagination。點解我話 imagination？ 我相信頭先你講嗰一刻，你嘅貓唔喺你隔離，或者你唔係望緊佢，但係你好容易 call 到嗰啲 five senses 嘅嗰啲刺激啊嘛。即係你好容易有 picture of 佢，你好容易可以講到係嗰隻咁樣樣，好容易 recall 嘅。因為你每一日無意識地，你已經印咗呢樣嘢喺個腦度。相比之下 prefect or doctor 呢一啲嘅身份，尤其是佢係字啦，佢係隻英文字啦，你放咗喺你嘅我而家係自我介紹呢段廣告裡面咁樣。喺呢個 five senses，我如果咁講，佢俾你嘅想像一定冇個 cat 咁多嘅，係咪？但係其實我哋係可以有意咁樣去創造佢嘅。當我而家講 five senses，頭先你列出咗嗰幾樣嘢啦，我想你諗一諗 prefect 你可以有啲咩印象，可以有啲咩刺激？聽覺五個感官嘅係點樣㗎？好，你形容俾我聽。聽覺係因為咁呢個職業顧名思義係一個名啦。咁聽覺就係嗰啲人成日嗌呢個職業嘅名啦。OK，好，我講清楚一啲。頭先我哋會話嗰隻貓俾你 five senses 嘅刺激呢，往往都係離不開乜嘢啊？你同佢嘅關係啊嘛。你同佢個連結啊嘛，所以我會話你摸到佢咯，你見到佢咯，全部入邊係有 you and her， 係咪女仔嚟㗎隻貓？you and her 同時存在嘅，你摸佢缺一不可㗎，係咪？我想你而家幫你嘅 prefect 身份，我哋而家嘗試同 prefect 身份建立連結啊嘛。係啦，喺 five senses 嗰度諗嘅時候就係 wing as a prefect，
因為你而家缺乏嗰個係對呢個身份嗰個嘅連結啊嘛，係嘛？Wing Wing as 一個 prefect，我舉個例子，我同你做一個例子好冇？好。聽覺嚟講，當 Wing Wing as a prefect，即係話你做緊履行緊 prefect 嘅職務嘅時候啦，有啲咩聲音喺嗰個環境嗰度，喺個環境下，有啲咩聲音可能會出現㗎？嘈吵、鬧交，未必鬧交。即係啲同學鬧交。好，跟住呢，仲會有咩聲音㗎咁？小息嘅聲音，打鐘嘅聲音。好，跟住嗰個 moment 之後呢，會發生咩事啊？我就要去當值咯。你會當值 ，OK？ 你會唔會發出聲音㗎？我會去管理同學嘅秩序。好，聲音我要聽到聲音嘅描述嚟嘅。嗱，我而家有聲音描述係 recess noise 啦，跟住我有 bell rings 啦，呢啲係聲音嚟㗎。係啦，我可以淨係合埋眼聽到嘅。身邊其他 prefect 叫同學排隊小賣部。你嘅聲音，你發出嘅聲音都可以嘅。身邊其他 prefect 會點話？喝止同學咯，叫佢哋排隊。你呢？你會點啊？我哋而家建立緊你同埋 prefect 喎。我會去幫手咯。你會幫手？有冇聲音？有冇一句説話？打招呼 ，hello。OK，你會 say hello and then？跟住問佢使唔使幫忙。OK，你 exactly 講嗰句嘢係咩？Hello，使唔使幫忙 ？Hello，使唔使幫手 ？OK。仲有呢？你會講啲咩？啲同學好嘈嘅話。叫佢哋安靜啦，安靜啦。OK，你會講安靜。OK，你會講呢啲嘢。好，呢啲就係我哋叫做嘅説話嘅聽覺嘅，有聲音嘅，即係好簡單地。而家我想你用聲音，用你嘅聲帶啊！我而家合埋眼㗎啦，你就同我模擬呢啲聲音出嚟，我依次要聽到呢啲聲音，淨係呢啲聲音啫。即係個自我介紹入邊要講到呢啲？唔係，我哋而家唔自我介紹住，係我哋而家做呢個 exercise，就 work on 呢一個 hearing 呢個聽覺嘅嘢。係啦，我而家合埋眼㗎啦，你要俾我聽到呢啲聲音，用聲音帶我翻去嗰個場景。即係你可能好似 sound effect 嗰個概念咁樣。我而家合埋眼啦。Hello，係咪講英文啊？Sorry。你講翻呢啲就得㗎啦，其實你做翻呢啲聲音出嚟就得㗎啦。OK，等我。係啦。等我。可能呢啲唔係説話嚟㗎，但係你嘗試用你把口 create 呢種嗰種聲音出嚟啦。喂，好啦。OK。喂，有廣告嗰個 effect 打啦。聽到？聽到咩嘢廣告？嗰個 school bell sound effect。你去咗揾啦？唔係啊，唔使你用任何 device 㗎，你把口得㗎啦，你把口得㗎啦。叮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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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使唔使幫忙？OK，good，我聽到啦。起碼我聽到嘅係一個場景，係啦，好。其實你漏咗一個 recess noise，其實你可能嗰個 noise 係啲同學真係，快啲啊！喂，等埋啊嘛。跟住呢個刻，叮當叮當，叮當叮當，可能有另一個風紀呢個時候就，喂，快啲小息完啦，快啲過翻嚟排隊啦。跟住就哇，然後就hello，使唔使幫手啊？而家呢度好
好啦，安靜啦，安靜啦，成件事係咁啊嘛，係嘛？嗯個聲音上係咁啊嘛。頭先我哋做嘅時候，又喺呢個聲音嗰度，其實佢 create 緊一種乜嘢？你聽完之後，你會覺得點啊？好刻板印象，like 即刻帶入到嗰個場景。Yes，你進入咗個場景㗎啦，你進入咗嗰一個你 recall 或者其實你描述緊嘅嗰一個 where 個 when 個時空啊，佢會好真實嘅，佢會好真實嘅。而你頭先你可能話你話有啲刻板印象係咩意思？即係一聽到就代表係小息嗰啲，like 哦，即係你好典型嘅，一聽就知係嗰請咁樣樣。OK， 非常之好。你頭先講嘅形容咧，一聽就係個聽啦，或者帶入到咧，全部咧都係一個 good 嘅 senses anchoring 嘅做法。就係咩咧？你用呢啲 senses 幫自己浸入去嗰個情景嗰度，以至於咧，其實你嘅大腦咧會對呢一個嗰個連結咧會熟悉。啱啱帶咗入嗰個情景嘅時候，其實你相當於咩？你當多咗一次直感啫嘛，好似。你自己喺而家坐喺屋企嗰度，你虛擬地當多咗一次直，你體驗多咗一次，其實係 imagination 啫嘛。但係我哋齋個 imagination 會好空泛，所以我哋有 five senses 去幫我哋切入。頭先我哋用 hearing 做咗一個例子啊嘛。其實齋一樣嘢，齋聲音呢樣嘢已經幫你建立又多咗一次你做 prefect 嘅經驗。咁當我哋原來我講一個字嘅時候，我描述自己嘅一個經歷嘅時候，其實你係描述自己經歷㗎。你話俾人聽，我喺學校做 prefect，所以我識得呢啲嘢。點解唔夠力啊？點解唔夠底氣啊？好簡單，你話你下意識地未覺得自己係一個 prefect 喎。明我講咩？嗱，呢個聽嚟好重嘅呢個嘢，但係你的確係對於你嗰隻貓嘅聯繫感強過你係一個 prefect。而事實上，其實嗰隻貓唔係你嚟㗎，係你以外嘅一個個體嚟㗎。prefect 係你咩？你會帶嗰個，你會唔會有 prefect 章㗎定係帶㗎？有個 prefect 章。有個 prefect 章，其實 you are prefect 係等於嗱，甚至你對呢樣嘢你個聯繫感都弱過嗰隻貓，係啦。咁我哋而家按緊呢度講緊嘅係話，原來想像係可以幫我哋 build up 翻呢樣嘢。尤其是當我要同人講，我點能夠同人哋講一樣我自己都唔信嘅嘢呢？有得我講嗰個當下，如果我對呢樣嘢個印象都唔夠清晰，即係可能我而家同你講嘅嘢，可能我唔記得其實我要講咩，你唔會信我啊嘛。你唔會有興趣聽添啊，其實係啦。咁我哋用緊呢個 exercise 嘅時候呢，佢可以幫助我哋建立呢一個嘅連結嚇，你同埋你要表達嘅內容嘅連結。而家喺呢度就係身份啦，which is 非常之 essential， 因為喺面試嘅時候 basically 你就 introducing 一個 person to 你嘅考官，而我哋知道嗰個人嗰個學生嗰個形象啦、嗰個身份啦、嗰個人設點樣都好啦，係你想佢哋見到嘅你啊嘛。又唔係講扮嘢喎，而家唔係講扮嘢喎，但係的確我哋係需要一種嘅意識設計啊嘛。如果唔係你唔使預備啊，其實你最緊要我誠實㗎咁樣，去到嗰度人哋問你咩，你答咯咁樣講。冇啊，今日好眼瞓咁樣，你唔會咁㗎嘛。係咪？我哋係有呢種意識，但係點樣做到一個有說服力嘅設計呢？而唔係我講俾人聽，其實自己都唔係好信，因為冇得呃㗎，人一定聽到，尤其是大過你咁多嘅人，係啦，一睇就會知呢個就係大人教咗佢會講嘅嘢咯，即係睇小朋友啊嘛。
哦，呢個係媽咪教咗佢要咁講，係啦，背好咗㗎啦，過嚟答嘅。問你嘢，我記得咁樣同我講嘅，我而家背翻出嚟咁樣，一定睇得出嘅，係啦。咁我哋點樣令到你想 show 嘅嗰個你自己真係成為咗你自己？喺呢一啲 exercise 裏面，我哋做緊嘅。好，我哋而家試下啦。頭先我陪你嘅，而家我想你自己做嗰 five sentences，你列出來，關於 Wing Wing as 一個 prefect 嘅，我再幫你寫清楚啲下。prefect 5個感官。Yes。但連個我玩下個感5個感，有頭係咪有個係感覺？我有個唔記得咗。觸覺係嘅 ，touch 係嘅。視覺我視覺一定係啦。首先講咗視覺先啦。視覺係望到當值嘅情景。好，你而家望到未？係點嘅？企喺個校門口度捉同學遲到或者一啲校服唔齊整。OK。符合規格。OK，好，有畫面啦，呢啲嘢起碼。好，跟住就係聽覺，就係聽到 happy 落 order 或者當值時候聽到嘅聲音，即係可能叫個同學停低啊，或者 happy 叫我哋做其他嘢啊咁樣。佢會講咩㗎？有冇一句説話可以 quotation？幫手帶啲同學去遲到室。OK。遲到室 OK。好，仲有呢？你補充咗一啲聲音上嘅嘢，仲有呢？嗅覺就係聞到同學可能like 噴香水，可能學校唔俾噴香水，聞到佢噴香水就責佢名。OK。跟住味覺就係當值偷食嘢得唔得？入嚟，我哋要誠實地面對呢。有時冇嘅，有時喺一啲經歷裏面，你係冇做嗰樣嘅感官刺激，冇被嗰樣感官刺激到，咁就會冇。有冇嘅？你做緊 prefect 嘅時候，有冇真係有味覺嘅刺激過㗎？冇啊，但係成日偷食嘢就有咯。成日偷食嘢，邊個偷食嘢？我咯。你偷食嘢啊？我當值嘅時候肚餓咪去食嘢咯。你係得唔得㗎？係真係偷定係其實可以食㗎？唔得㗎。唔得㗎，咁唔好同人講啦。好，咁就去觸覺啦。觸覺就係可能其實觸覺攞住本雜名簿嘅觸覺得唔得？非常之好，好，攞住本雜名簿。OK，好嗱，好細緻嘅。點解呢個觸覺呢個特別好呢？因為佢好細緻嘅。其實咪就係你隻手掂住嗰個簿，嗰個簿係點解？有冇簿皮㗎？冇啊，一本好細本嘅紙本嘢。紙釘起嚟嘅？係。好細本，有幾細本？咁大本咗咯。好細本。OK。好，咁即係話你拎住呢本雜名簿，啱我哋呢度加埋嘅呢度得4個啦，得4個 senses 啦。其實加起嚟，我係可以建構到一個完整嘅體驗。
唔係淨係畫面，係畫面，因為就係好似眼睛完整嘅體驗 of wing wing 做風紀嘅 moment 啊嘛，係包括你會攞住本習命簿啦，然後你會行喺間學校度啦，你會企嘅地方你可能喺 school gate 啦，你喺校門口你會望到啲同學，即係話你眼睛係望緊咩啊？同學嘅校服裙可能。你 check 校服點樣為之唔合規格㗎？可能條裙短過個膝頭哥，或者男仔冇打呔咯，或者冇帶腰帶咯。OK，啱啱你講呢啲嘢俾我聽嘅時候，你腦中嘅畫面係乜嘢？就係嗰啲人。就係嗰啲人，哦，你見到嗰啲人嘅樣嘅。OK，非常好。我哋要呢一個嘅畫面，我哋要嘅係你講一樣嘢嘅時候，你真係腦中勾起 recall 到嗰樣嘢，咁你就會真係 mean it 啦，你真係會講緊俾我聽啦，而唔係我讀緊啲字。我哋今日講處理文字啊嘛，文字呢好容易令人感嘅，因為文字係符號啊，其實本身。我而家講蘋果，你冒起嘅係乜嘢啊？話你冒起嘅念頭係咩？水果咯，蘋果。形容下。紅色嘅，好新鮮嘅。OK，係我叫你形容嗰下先至有嗰個樣，定係本身係有嗰個樣㗎？本身有嗰個樣。本身有嗰個樣，即係話你對蘋果呢個字嗰個聯繫其實係強嘅。我講 dinosaur。好古老時期。好古老時期，其實未見過嘅。未見過，係咪？但係想像到呢個畫面。想像嗰個畫面 ，OK， 非常之好。啱呢兩個例子呢，你都係對於嗰個符號同埋嗰個實相。語言學上面我哋叫做 signifier and signified。點解呢？ signifier 係符號，即係用嚟代表嗰樣嘢。其實蘋果嗰個字，蘋果呢個字係冇存在嘅呢樣嘢，人整出嚟啫嘛，揾啲一橫一棟咁樣砌埋佢啫嘛。但係佢代表嗰樣嘢，嗰個食物，嗰個紅色嘅果實存在。當我哋用文字去講嘢嘅時候，其實我哋真正重要嘅，或者人對真正對佢有 feel 嗰樣嘢呢，所有人都係，因為我哋係動物嚟嘅，都係嗰嚿實相，而唔係嗰隻字，冇意思嘅。其實嗰隻字如果脫離咗嗰個紅色嘅果實之嘅話，冇意思嘅。我哋好容易處理文字，尤其是我哋好多內容啦，或者我哋好緊張啦，或者我哋好 aware 自己講緊啲咩嘅時候呢，好容易呢俾嗰個符號蒙蔽，淨係講咗嗰個表面嘅符號，符號用嚟代表嗰個實相嘅啫嘛。因為我哋人類冇心靈感應啊嘛，語言係一回咩事？因為我哋冇心靈感應，唔知對方而家諗乜，所以我哋要講。語言係一回咁嘅事，語言係面嗰陣嚟㗎咋。其實佢個底就係我想同你而家我想同你咁，我同你啊，但係我表達唔到，所以我要講嘢啊。但係講嘢都唔夠，所以我哋有好多其他方法啊。講語言呢，文字呢，只不過係我哋嘅意志流露呈現出嚟嘅面嗰陣，佢係個 mon 嚟㗎咋。其實真正嗰嚿嘢呢係個主機嘅電腦主機。咁當然你熄咗個 mon 你唔會睇到嘅，佢用嚟將佢反映呈現出嚟。語言係一回咁嘅事，係啦，尤其是喺我哋面對面即係 speaking 嘅時候，係啦。咁所以頭先講緊嘅係你用呢啲 five senses，其實我哋喺確保緊，當你講出嗰個符號嘅時候，你係充分咁樣還原緊嗰一個嘅實相嘅體驗。因為真真實實嘅 wing wing 做 prefect 就係會有呢啲聲音，就係會有啲畫面，你就係會見到嗰個同學佢嗰個樣，然後佢條校服裙係咁樣短，然後男仔就係咩啊？男仔係點樣會錯啊？男仔冇帶呔。男仔係冇帶呔，你會見到佢嗰件恤衫上面係冇呔嘅，係啦。嗰個實相係依一個，而唔係嗰隻 P 字頭嘅字，係嘛？又或者其實每一個概念都有好多呢啲佢
後面代表嘅意義。譬如你話 leadership， 你話俾人聽你係 prefect， 其實你想講 leadership。leadership 一字嚟啫嘛，講咩啫？冇意思。實際嘅畫面係乜嘢啊？可能即係一講起 prefect，實際係點啊？leadership 而家講緊。佢好有即係 captain 咁樣咯，跟住佢可以喺一啲混亂當中，將佢變成有條理嘅咯。揀一個 senses 去形容呢個，去拓展呢個形容。視覺。係好，揀咗乜嘢畫面？或者你想建構一個咩畫面？將佢變成有條理嘅。你見到啲咩啊？咁？一堆唔排隊嘅同學，跟住將佢變成排隊嘅同學。OK， 所以一個 leader 係可以令到一堆冇秩序嘅同學變成有秩序。OK， 呢個係你嘅對 leadership 嘅理解。佢會有一個個體 VS 一堆人，係咪啊？而佢呢個一個個體咧係 handle 到佢哋嘅。係 handle 到佢哋嘅。OK， 你覺得呢個叫 leadership？咁你就表達到佢個實相啦，佢個真正嗰個意思啦，而唔係講咗呢隻 L 字頭3個音節嘅字出嚟，然後你話 I have leadership。你講呢幾個音出嚟，冇意思嘅。即係要 prove 自己點樣有啊？就before proof 啦 ，proof 已經係一個好用力嘅字啦。因為其實你點解要 proof？ 諗清楚個底層邏輯。幾時要證明嘅？即係被質疑嘅時候要證明啊嘛。或者覺得自己唔夠未係嘅時候要證明啊嘛。法庭嗰個控方佢要點解要舉證據啊？因為我要證明你有罪，你有殺人。正常係咩？無罪推定啊嘛。所以你 before 證明到之前你都係冇啊嘛。但 proof 其實第一層邏輯咁啊。喺我證明到我係風紀，或者喺我證明到我係 leader， 有領導能力嘅人之前，我都係冇。所以我要 try hard。係一種缺乏嚟嘅，個底層係空虛嘅，係不安嘅，係弱嘅。所以我哋唔用 proof 呢個字。你只不過係我要 mean it。我哋成日話 you mean it when you say it。How do you mean it when you say it？ 因為如果人唔係真係 mean it 咧，其實係睇得到嘅。就係喺你同埋呢一個字所代表呢個符號啊，嗰隻字係符號嚟嘅。你要同呢個字背後所代表嘅嗰個實相，嗰個真正嘅生命經驗。乜嘢係真正嘅生命經驗啊？有體驗嘅咯，唔係齋文字講啊，唔係齋數字講啊，唔係 emoji 啊，係真係有 stimulation 同你個身體有關嘅，你嘅大腦會受到刺激嘅嘢。當你有呢一啲嘅畫面，當你有呢一啲嘅 imagination 嘅時候，點解我哋會話 imagination？ 因為你喺嗰個當下，你唔係喺嗰件事度噶嘛。即係你同人講緊嗰個時空，其實你唔係喺嗰個當值 prefect 嘅時空啊嘛。但係你自己講嘅時候，你要有 imagination，so that 你可以 bring 你嘅 audience back to that 時空，或者你要讓佢見到嗰個時空嘅你，嗰個時空你嘅你做過嘅嘢喺你度留低嘅痕跡。Basically，即係舉例咪得咯，即係舉例。For example， recess I will bring student 點。係啦，其實係呢個概念，呢個概念。當我哋舉例嘅時候，你會覺得嗰件事具體咗噶嘛？平時我哋寫文話點樣舉例啊？因為增強說服力啦，因為你要具體啦，因為你齋講人哋唔知你講乜，所以你俾啲例子令人有嗰個想像，有嗰個概念。喺呢度係同樣嘅道理。但係點解我哋唔會成日都用文字講晒嗰啲例子出嚟啊？
太虛無咯，太即係其實直接講嘅話，AI 都生成到啦，係咁講例子，但係你要有嗰種帶住個 judges 入去嗰個情景嗰個 skill，帶住個咩啊？帶住嗰啲點講咧？帶住嗰啲老師啊，即係坐喺度見你嗰個人，帶佢哋入嗰啲情景。非常之好！你講到一樣嘢係帶你嘅 listener 啦，喺你面前嗰啲人啊，呢個好好，係運用緊我哋上次講嘅 concept。記唔記得我哋上堂做咩啊？上堂好耐之前，等我諗下先。嗰個喺張紙度寫，我哋轉校係有啲咩概念，跟住逐 part 咁樣去講解。你用咗咩？我叫你用咩方法去講啊？有 connective 嘅。之後咧？跟住要有一個好似有另一個講古佬咁樣帶住嗰啲嘢講俾你聽。非常之好。嗱，上次講過呢個 concept，to speak is to guide 啊嘛。我要你帶住我去聽啊嘛，然後俾咗啲 tools 你嘅，譬如你嘅眼睛擺喺邊度啦，你嘅手勢幫你啦，然後叫你好似印一幅畫咁樣，當你講到一啲畫面。有冇發現啊？其實全部嘢呢，我哋係連接住上面之前嘅堂講過嘅嘢。我之前就簡單地叫你 picture 啦，自己叫你想像喺個空中有呢樣嘢啦。咁我哋未好細緻咁拆解點樣 picture 啊，點樣想像啊。我哋今日就做呢件事啦。今日我哋拆解 five senses 嘅想像法。係啦，係幫助你做呢樣嘢。係啦。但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講。我想講，我琴日我睇翻我啲成績表咧，琴日先發現咧，原來佢唔會寫我係全級第幾咯，即係嗰個人係唔會知道我係全級第幾。咁你覺得我個自我介紹使唔使加？佢會睇到啲咩啊？喺成績方面，佢會睇到咩資訊㗎？佢只係會睇到，即係當然係成績啦，跟住老師俾我嘅評價啦，跟住嗰啲佢唔會有總排名嗰啲咯，佢就係會俾平均分、品行咯，嗰啲咯。但係所以即係話，因為我成績即係當然係唔算十分出色啦，即係好普通啦。咁我覺得，所以我就覺得使唔使加翻落去？但係如果加翻落去，又好似好囂張咁咯。哦，你話你成績普通，意思你個分唔算好高？有，即係我個平均分係81.77，跟住82.25咁樣咯。哦，但係你已經係全級第一啦。係啊。OK，好。而家我哋面對緊呢樣事實啊嘛，其實嗱，我哋而家我話俾你聽先嚇，我一要答你個問題，因為既然你問得出咧，代表你好關注啦，咁我一定要答你先嘅。咁但係話俾你聽先，而家我哋處理緊一個咧係越級挑戰嘅問題，因為我哋仲係喺而家處理文字嗰度講緊。你啱啱問呢個問題咧，其實你係問緊我點樣選擇我嘅 facts 去話俾佢聽啊嘛。係啦，我哋啱啱在講你點樣表達一段文字，就我哋未喺度edit 緊或者設計編排緊我哋嘅嗰段內容嘅。但係你咁問我講先，頭先數咗兩個 fact 出嚟，你話你全級第一，第二就係你平均分唔夠高81分啫，係嘛？係咯，係一個好普通嘅分數。你覺得唔夠，即係唔夠抽啦，簡嚟講。所以你先至會問我。好唔好講埋全級第一啊？加起嚟就會好似好啲啊嘛。係咪咁啊？咁咧呢度有兩個 fact，一個係比較 pleasant 嘅，另一個係冇咁 pleasant 嘅。
但係其實你想人見到嘅係一個點嘅你？當然係好印象咯，好印象係啦，人人都想對大家俾其他人咧見到自己係好嘅，係啦。但係我哋無奈地咧，我哋嘅事實，我哋嘅 fact 就係會有各式各樣，有啲好啲，有啲冇咁好。而當我哋喺人哋面前 present 我哋自己 interview 係一個好好呢個 presentation 嘅性質好強啊！即係我 how do I show myself 嚇？幾乎會成為一個表演啦，幾乎會成為一種虛構嘅嚇。但係呢個就係按緊我頭先講話，我哋點樣選擇俾對方見到點樣自己，唔係作嘢喎，亦都唔係隱瞞。其實你隱瞞唔到嘅，因為有啲嗰啲嘢，我哋唔係諗住收埋一啲嘢或者點樣樣，我哋而係只不過係個底層邏輯，其實就係你接受嗰啲所有關於你嘅 fact，就係喺度咁樣樣。只不過我哋可以揀我哋讓人睇到嘅方法，好似化妝咁樣。嗱，我化妝，其實我塊面係咁嘅。我如果要化妝，一個化妝化得好嘅人，其實我要好知道自己塊面係點啊。譬如我面型係點啦，嗱，我而家冇化妝，我面型係方嘅。嗱，當你咁睇嘅時候咧，呢度係好闊嘅。我嘅眉毛係短嘅，係唔夠我嘅面型長嘅。我咧係內雙地眼皮嘅。我擘大眼嘅時候咧，佢呢度會接住咗嘅。我皮膚喺呢度會紅啲嘅，所以咧係會一笪笪嘅。你啲缺點，我覺得我哋覺得係缺點啦 ，fact 啦嘛。相比於你覺得嘅平均分好普通，係嘛？我首先要認知並且接受佢啊。其實我要接受佢，而我會諗嘅係我點樣，好似我而家要化妝嘛，化妝就好似我想 presentable 啲見人啦。我點樣發揮盡我嘅長處，而令到佢同我嘅弱點咧同時存在，讓人可以接受嘅。譬如我化妝嘅時候，我會畫翻我嗰個眉啦，而可能我個眼皮咧係咁樣嘅，佢會腫嘅，所以我就會喺下邊咧畫一啲嘢啦，咁令到我成個睇起嚟會大啲，因為我見完呢度知道我上面係細㗎啦，細咪係窄㗎啦，咁我就加下面啦咁樣。個概念係咁樣樣，就好比你咩啊？而家你話平均分普通啊嘛，但係與此同時，你係全級第一啊嘛，即係話咩？其實你想點解想話俾人知，就係你想話俾人知，其實你都喺你個學校嗰度，你係 top 嘅人嚟咯。呢樣嘢代表啲咩啊？雖然你嗰個學校你覺得唔係 banding 好好嘅學校，我哋改唔到呢樣 fact 咋。點解呢樣嘢會重要啊？點解嗱你又 concern 喎？我咁樣講咪好囂咯？同人講我第一名，我哋要揾嘅係其實背後你想人哋收到嘅係一個點樣嘅你啊？身份怎樣的人啊？全部都係講緊呢樣嘢。你而家聽呢個描述，一個喺 Band 3學校讀書，但係都努力嘅，然後佢維持全級第一名嘅學生，係一個咁樣嘅。如果你立體啲嚟講，係一個咁樣嘅形象啊嘛，係咪？咁佢背後佢講出嚟嘅就係咩？其實積極向上嘅咯，其實有學習嘅心嘅咯，其實想追求更好嘅咯。我諗到啦，我諗到要點講啦，即係如果我單咁樣講，跟住之後咩都唔講，就顯得我比較囂。但係如果我講嘅就係、我喺呢間學校係第一，但係我都冇好驕傲，因為我想追求更好啦，就唔係到頂咯，可以再高啲咯。非常之好，你揾到嗰個意義啦。其實當我哋講呢啲我哋嘅 facts 俾對方嘅時候咧，嗰啲 facts 係唔重要嘅，重要嘅係呢啲 facts 會令到人點樣睇你呢個人。點樣睇你呢個人？所以我哋頭先都話咩啊？選擇一個你覺得仍然唔違背你嘅 facts 㗎嚇，全部一定要建立喺你嘅事實上面。我哋唔會講大話，我哋唔會隱瞞，
但我哋會用一個更好嘅方法去到呈現。我哋知道講嗰啲 facts 其實係要 tell 一個點樣嘅 story， 會話俾啲人聽你係個點嘅。原來你要講嘅係第一名，但係唔係佢知道自己呢個第一名你唔係滿足於嘅。咁可能你可以點樣講？例如就係你可能話因為佢會問你嘢㗎嘛。例如點解會想轉校？其實就係你覺得唔滿足咯。你甚至可以好直白地講嘅，你就係話喺而家呢個學校，我已經係學校裡面嘅第一名，喺各方面都係 top 嘅學生嚟㗎啦。但係當我睇到自己嘅表現，我客觀地睇，我其實知道自己仲有好多不足，我唔滿足就咁樣啊。咁所以我想尋求更加多，但係點解喺原本嗰學校做唔到？因為你已經係 top 啦嘛。你已經係一個冇得再去。係啦，你已經係嗰個 ceiling 啊，你已經係嗰個天花板啊。而喺一個如果我哋再進一步再宏觀少少，即係咩啊？你講到一啲 constraints 嘛，講多啲你喺嗰個學校嘅 constraints， 而你要好客觀地睇嘅話就係咩啊？你明白點解會有咁嘅 constraints 啊？因為其實喺一個大班嘅教學裡面，老師都要顧及整體嘅同學個步伐咯。佢唔可以因為你已經識啦咁樣，其實你 you're ready for more， 但係嗰個老師唔會有時間有機會去到俾更加多嘢你啊，再 push 你，因為佢仲要忙住照顧下邊啲同學。而你明白呢樣嘢啊，咁你覺得你都冇可能要求老師唔理其他同學去照顧你㗎，唔 fair 㗎嘛？你明白呢樣嘢，所以你明白到嗰個地方唔再適合你啦。我要改變，我想去一個更加適合我嘅學習環境。That's why I'm here。成件事聽起嚟就係咩啊？我會睇到一個點樣嘅女仔，我會睇到佢係一個積極向上嘅，唔會自滿嘅，同時係咩啊？好理解他人嘅，懂得顧全大局嘅，有宏觀嘅視野嘅，睇嘢好客觀嘅一個女仔。遇到一啲環境上面俾佢嘅局限，佢會明白到係點解，同埋佢會揾方法幫自己，亦都懂得為自己做選擇嘅。知道而家呢度學習俾唔到想要，咁會走，而唔係咩啊？而唔係我唔知啊，媽咪要我轉校咯。我聽人講你哋學校好啊。係啦，而唔係呢啲，你嘅改變全部係一個你有自我意志啊嘅選擇。我想問嘅就係，當佢問我先咁樣答啊，定係我直接喺我個自我介紹度講會比較好呢？好嗱，呢個我哋真係要留待之後去 edit 啦，因為呢，我有輕輕講少少先，你問到你咁樣問呢，牽涉緊兩樣嘢嘅。一呢，就係你嗰個自我介紹個長度要幾多？個長度要幾多？同埋你有幾多其他嘢想講？按緊而家呢篇文字，因為你已經有一啲內容啦嘛。當我哋之後我哋要去做刪減，睇下你確切你整體啊。頭先我哋講一部分啫嘛，你整體第一下喎，入咗個房第一下佢直接叫你自我介紹，你想俾一個點嘅立體嘅 wing wing 佢睇？呢個有好多嘢，我哋要考慮埋其他嘢。第二就係你話職場對答啊嘛。啱啱講嘅其實係 train 緊職場對答。所謂嘅職場對答呢，其實係建基於乜嘢呢？你本身已經有一個好穩固嘅對於今日你要展示嘅自己係點嘅模樣嘅你好清楚嘅一個概念啊！你嘅 database 裡面有啊。最重要嘅就係你係有嗰個 mindset 啊！要做到職場對答呢，其實係要做到我啱啱講嗰樣嘢嘅內化，因為佢即刻問你啊。所以我頭先同你經歷嘅係乜嘢啊？我話我哋會對於自己各方面正面負面嘅 fact 充分理解，而我哋有一個能力係選擇啱嘅 fact，以一個啱嘅方法將佢編輯起嚟，
而佢哋加起嚟會乜嘢？塑造到一個你想人睇到嘅形象，係要依個 mindset 喎。咁呢個係嗰個 skill 嚟嘅，係一個技能嚟嘅。啱啱你問我呢條問題，我答咗你，你咪記得呢個答法咯。但係其實你會有其他更加多嘅問題㗎嘛。係啊，我哋會做嘅唔係背好多嘅標準答案，而係揾到嗰一個能夠令你講到 the best answer 嘅技巧。喺嗰一刻人哋問你，因為你真係唔會知道，但係我大概會知道佢會問你啲咩問題，但係你唔會知嘅，因為有時係一個現場嘅 reaction 嚟嘅。可能你講咗一啲嘢，然後嗰個老師聽完之後，佢對於一樣嘢有好奇，然後佢會追問你，或者佢會延伸去問你，哦，你講過呢樣嘢，你比賽啊，咁你點㗎咁樣？你唔知道嗰個老師對於學界比賽嘅印象係點㗎喎？係嘛？你再練，你都控制唔到人哋嘅認知係點樣。人哋問你嘅嘢會根據人哋嘅認知又唔同㗎嘛。所以我哋會練習嘅係嗰種你即時建構、即時做 storytelling 嘅能力。係呢個我哋慢慢之後要去到講到嘅，係啦。咁但係你啱先問呢個問題，所以我答咗你先。好，仲有一個就係我之後體藝呢間學校咧係要拍一條自我介紹嘅片啦，即係我係 P.E. 或者係美術方面嘅學生啦，咁我就係 P.E. 嗰邊，咁我哋要拍一條片係關於我係玩咩項目嘅，跟住喺嗰個運動得到啲乜嘢同埋成績啦。咁我遲啲拍完之後俾你睇下得唔得咯？我剪埋跟住就俾你睇下得唔得？你要幾時交呢個片？呢個係連埋個portfolio 一齊交嘅，即係幾時？都係一個資料方面嘅嘢咯。即係幾時啊？好，我睇翻，我記得係3至5月交快咯。哦，差唔多噶咯喎。好。因為我就係等緊琴日嗰個學界完咗啦，跟住我呢排就開始執整翻啲資料，跟住叫埋老師寫推介信，我拍埋條片就交得噶啦。好。如果係咁，嗰個片幾耐話？等我一陣啊，我而家揾翻先。但係條片大概我知道要點拍咯，因為我之前有個朋友佢 Form 1 in 咧，佢係有做過呢樣嘢。好快。應該2至3分鐘左右咯。2至3分鐘 ，OK。好，而家咁樣我哋知道2個資訊喎。其實頭先你嘅第一個俾佢哋見到嘅印象，原來喺呢1個月就會發生，因為你個片呢係1個月會拍啊嘛。你唔會遇到咁悶噶啦。即使話你唔係到 interview 嘅時候先見到佢哋，你係呢1個月內你會見到佢哋，而我哋要做到嘅係呢個月佢哋見到嘅你，即係嗰條片入面嘅你，同到時佢哋見到嘅你係同一個你嚟嘅。我 send 要嗰個 admissions 嗰個。好啊，你 send 俾我會好啲。係啦，好啊，係同一個你嚟嘅。咁而我哋要 work on 緊嘅係一個2至3分鐘嘅介紹，自我介紹，唔少嘅呢個時間，唔少嘅。咁即係話我哋知道呢個資訊就係我要 speed up 我同你個課堂啦。我哋要 schedule 翻好啲我哋個 schedule 啦。嗰條片呢，我同你上堂 work on。而家咁我轉，我知道我要重新再 plan 下我個課程啦，因為我哋而家個目標
短期目標已經出咗嚟，就係呢一個月內我哋要 prep 到拍嗰條片。我同你上堂 step by step 咁樣 build 同埋練，跟住你再拍。如果你已經自己拍咗呢，跟住我再俾你，其實佢做嘅嘢有限啊，做嘅有限，因為而家唔係作文啊，唔係改文，跟住萬大事咪我同你改咗，然後你 send 過去咯。而家唔係，係你嘅，冇嘅，嗰啲嘢冇得我幫你做到嘅。係啦，我預備你可以，I'm prepare you，但係我唔可以 edit 你噶啦嘛。係啦，咁樣。係睇下你先要拍片唔打費唔使。佢只要 send 咗個 admission 俾你睇下先。好啊，你 send 咗兩個，OK，好，咁我會知道啦。睇下先，咁樣。咁我哋同埋片我都諗好咗係大概點拍，但係內容嘅話就可能你同我上堂逐一咁樣咯。好啊。教我點樣去 present 咯。係啦，咁我哋要建基於呢一個而家呢一篇文字啦。好，我睇一睇先。而家咁嘅話，我想咪講一講咗我個 idea 先。好啊，你講咗俾我聽先啦。同而家你呢篇文章同你呢篇文字有冇關係㗎？完全唔一樣嘅。我嗰條片嘅 ideas 就係咁，首先我企喺個運動場嗰度講解，首先講我自己叫咩名先啦，跟住又講下我玩咩運動，玩咩運動之後，我就開始講我呢3個嘅學界嘅表現啦，會 upload 翻一段仔嘅片，即係可能幾秒衝線嗰啲片啦，就之後就報翻我啲成績咁樣咯，跟住就最尾就講一下呢樣運動令到我學識咗啲乜嘢，大概咁。你即係話其實你會加入嗰一啲你嘅比賽項目嗰啲，會唔會㗎？你會講你咩比賽項目係咪？係啊。跟住你就會相應地加入嗰個嘅畫面，嗰個片。係我個 friend 嗰陣時 Form 1去 interview， 佢條片就大概係咁拍㗎咯。佢就冇話限制講中文定英文，但係我覺得英文會比較穩陣咯。英文會比較穩陣。你等我即刻好快地睇佢嗰個片嘅要求先，有冇講嗰個片要講到啲咩？望下先。有啊 ，the PE sports skills video should demonstrate your skill level 嗰啲咯。Interest and capacities 喎。Potential in sports。即係講你自己水平、技術能力同埋興趣同埋佢嘅潛能咯。Capacities 係唔係一個你哋體育嗰個裡面有嘅術語嚟㗎？即係咪有冇特別意思講緊啲咩㗎？都我呢個有啲唔驚，我覺得佢係應該講緊我嘅興趣啦，同埋比賽方面嘅嘢。我就上 Google 揾下先。唔係，OK，我 make sure 下啫，因為我怕咧有啲唔係我嘅專業領域嘅嘢，咁我會理解錯。但係既然你話你哋個即係你嗰個專業裏邊係冇呢樣特別意思咧，咁我就知佢講咩啦。嗱，好簡單地拆解下佢要你嘅嘢啦。Skill level, techniques and abilities 呢啲係好技術上嘅嘢啦，係你嘅專業嗰度嘢啦。咁我相信你加埋你啲片啊，嗰啲咧應該係好容易可以 showcase 得到嘅。第二點啦 ，interest and capacities 啊嘛 ，interest 係你嘅興趣。嗱，呢啲全部通通比較靠近你嘅人嘅，上面嗰啲好 technical 㗎，其實係你呢個選手啫嘛。講真嗰句，講白啲就係嗰啲 technique 咧係你做定係另一個人做，其實係分別不大。
佢好客觀啊嘛，佢咪就睇到你做唔做到啫嘛。你會咩？你係咩項目話？sorry。我係田徑。你係田徑，即係包括嗰啲推圓球咁樣嗰啲啊？唔係，就係跑1500、3000啊，或者更多嘅里數咯。哦，咁即係你會俾佢睇嘅係你嘅紀錄嘅數字。我嘅學界成績咯。成績。3個學界入邊嘅成績。成績即係啲數字嚟嘅 facts。係。數據嚟嘅。OK， 好係咁講真，好直白嘅呢啲冇乜嘢需要做，冇乜嘢要做到其實。直接講啦。係直接講啦，係你嘅成績已經講俾你聽。咁講真，嗰樣嘢咧係你定係你一個人咧？佢冇乜分別，佢係睇邊個表現好啲咁樣嘅啫。嚇，咁同埋佢哋學校係好比較少呢個長跑勁嘅學生，所以我想去試下。哦，即係呢個係你嘅優勢。哦，OK， 好，非常之好。嗱，你要話俾我聽呢啲嘢，因為點解咧？我哋講到第二點啦。第二點咧就係一啲比較落到去個人嘅嘢度，interest and capacities 啊嘛。講緊你個人啊，你個人嘅興趣，我哋咁睇嘅話，佢應該希望係你講你喺 PE 方面啦，因為你哋係 PE sports skills video 啊嘛。係你喺 PE 方面嘅嗰個興趣同埋 capacities 係講緊你個人嘅，係啦，咁咧就會睇到嘅係你嘅優勢啦。喺呢個時候，我哋要發揮你嘅優勢啦。如果你話長跑係一個你想 highlight 嘅，我哋就會放喺呢一度咯。嚇，好。我哋講緊點解呢啲個人嘅嘢會比較容易發揮咧？頭先講到話 interest 就係你個人對乜嘢有興趣啦。咁即係話其實佢會知道你可能唔可以喺呢度發展咯。capacities 咧講緊係容量啊。照字面解就係、譬如呢個巴士容量 capacity 係幾多？可能我載到216個人咁樣。係。如果我講緊一個人嘅容量咧，其實就係你嘅 range。去到邊度？你嘅 range 去到邊？咁咧？range 咧，以運動員嚟講咧，我相信有分兩個嘅，一個係你真係 physical 上面嘅 range，which 其實你嘅比賽成績會話到俾佢聽嘅。係啦，你 at least 記錄上面你做到過嘅最好表現係咁，佢睇到啦。係啦。但係 但係個比賽唔係我個 best inform，即係 performance 會要點講咧？個比賽唔係你嘅 best performance 係嘛？你嘅 best performance 係喺邊度發生？練習咯。OK， 非常好。OK， 好，非常之好。你講咗一個重點啦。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將最好一面嘅自己俾佢睇到啊嘛。其實頭先我哋講所有嘢都係為咗呢樣嘢。咁但係當可能你嘅比賽嘅成績，或者你個考試個成績，佢唔係你嘅 best performance 嘅反應啊嘅準確反應嘅時候，我哋就要喺我哋嘅 storytelling 嘅時候俾翻佢睇，所以我哋可以講同佢對答嘅時候。係啦，咁但係我哋唔係齋講嘅，好似頭先咁，我哋都用一啲方法。capacity 嘅時候，你就可以講到呢樣嘢啦，你就可以講翻你嘅 best performance 係點樣樣。咁如果係咁呢，我需要一啲資訊嘅。我想你 prepare 一啲嘢，我而家話定俾你聽先，so that 我哋下次可以快啲做咁樣。我想你呢，你預備一啲你嘅 best performance， 你預備兩個啊，兩次你記得你覺得嘅 best performance 嘅嗰個經歷或者嗰個故事或者嗰一日，你當作文咁樣，即係可能你而家英文作文 talk about your best performance in sports. Tell me 2 stories 咁樣樣。你預備呢一啲嘅內容，你 in point form 或者 in paragraph 都得。你有時間就 in paragraph。我就係呢個方面，我個標即係我有個 apps 係有記錄我嗰個 best in performance 嘅成績啦。但係佢可能覺得其實任何人攞呢隻標跑都得啫，未必係本人跑㗎嘛。你有數據 record 添係咪？係啊。好，非
非常之好。我都要埋你呢個數據咁。咁你個功課有少少轉變啦。記唔記得頭先我哋今日學過嗰 five senses？嗯。我想你攞住你嗰啲數據出嚟啦，然後你揀兩詞，你配揀兩個 best 嘅。係啦，你加你嘅 five senses 落去，你要 recall，我相信你要啲時間諗翻嘅可能。你 recall 一下嗰 five senses，即係喺嗰一次嗰個performance 入邊，你嘅 five senses 係有啲乜嘢？仲有啲咩記憶啊喺度嘅？你列佢出嚟，然後我哋下個課堂呢，我哋就 work on 佢，我去令佢成為一個可以講出嚟嘅故事，可以講嘅經歷，可以 share 嘅嘢，去放喺你嘅片入邊。即係我嘅功課就係 find best performance 兩個啦，跟住就係 like writing。係啦。write a story。你而家唔 write 個 stories 住，如果係咁，因為你就 write down the five senses imagination of each performance。呢個係你個 preparation work before our next lesson。write down five sense performance。係啦，每一個 performance 嘅 five senses，你 write down 佢。好啊。OK，咁樣。咁我哋下次就會可以work on 你嗰個片嘅第二個部分。傾埋呢個 potential in sports。再等 potential 係你嘅潛力啊。有冇一啲又係啦？我問咗先，有冇係你哋嗰個專業裡面講緊 potential 會講緊咩意思㗎？冇嘅。OK，咁我就照咁樣解嘅話 ，potential 其實就係一啲潛啊嘛，未發生嘅，即係話係一啲你未會有數據攞到出嚟嘅嘢，但係佢都想聽喎。即係話咩？其實佢唔係淨係你而家呢一刻已經發生嘅事實咯，佢仲會理埋你呢個人有啲咩可能性。佢都想知道嘅咁樣，咁我哋諗嘅時候就係諗向一啲咩啊？你未有數據攞到，但係你覺得自己有天分、有可能性，或者你有好奇，佢可以同你 interest 都有關嘅。有冇呢啲嘢？可以講對 future 嘅，即係呢一個係講對 future 嘅期望，算唔算係？佢會有呢部分。係你諗到啲咩？你講下。即係可能講到話 future，我想 reach 到一啲目標、一啲成績嘅一個點咯。OK，你想 reach 嗰個成績，其實就係建基於你而家嗰啲項目有嘅成績，你想再進一步，係咪呢挺？Yeah。OK，呢個佢係一種，但係咧，當我哋講 potential，尤其是佢開咗第三個 bullet point 嘅時候，其實佢想聽其他嘢。因為人都知啦，即係譬如我之前跑呢一個嗰個咁我係幾多分鐘跑完，咁我而家我就想再挑戰下一個就係少半分鐘咁樣。咁呢啲好點講啊？其實唔使聽你講噶，係人都知想㗎啦。即係我今次考90分，下次咪想95咯咁。其實唔使聽你講，同埋一樣係嗰句啦，佢好 practical。即係話咩啊？其實你跑快10秒，同其他人跑快10秒冇分別，都係10秒啫嘛。係啦，咁我哋既然都拍得片，佢叫你拍片喎，而唔係交個 Word document 過嚟啊，寫低晒咁樣，即係話佢想睇到你咯。係啦，咁我哋要諗嘅係除咗呢一啲之外，有冇啲其他嘅？即係可能係你未做過嘅項目㗎。你可能做過，你未專業地去做一個比賽咁樣。即係講第二個 distance 嘅項目咪得咯。例如呢？即係可能我係一個跑3K 同埋5K，但係去到 future，我希望我可以去衝擊去做一個半馬嘅運動員 ，something like that。Potential in sports 可以嘅，呢個會比較近，呢個我要交俾你去
功課嘅時候諗。好因為呢個我唔熟你個 field 啊，首先，所以我唔知道你有啲咩其他嘅可能性。你可以諗嘅呢係一啲你喺運動，總之係運動，唔一定要係比賽，即係你嘅興趣係你中意㗎嘛，因為你嘅喺運動方面你有試過，你有興趣嘅嘢嚇，你未必係甚至話最好係你冇攞佢參加過比賽。係啦，你諗下呢一方面嘅嘢，諗下呢方面嘅嘢。sorry，仲有一個就係、我收到風啦，就係講話佢哋轉咗校長啦。咁嗰個校長咧係比較注重你嘅人格係點多過你嘅 hobbies 咯，即係佢哋嘅學生係咁樣講。人格講多少少，你仲知道啲咩？即係佢會佢哋換咗個新校長，咁佢哋就覺得作為佢哋嘅學生，佢係個校長係諗你個人係點樣，係善良啦，係衰啊，定係即係關於你嘅性格方面多過你嘅 hobbies 同埋成績咯。其實成績嘅話，佢哋都注重嘅，但係喺呢三樣嘢入邊係排最低，跟住 hobbies，跟住你個人咯。哦，OK，哇，非常重要呢個資訊。佢會令到你喺呢條片裡面，我哋要擺嘅注意力嘅比重呢，我哋會排得清楚啦。Basically 係你個人啦，即係話其實頭先我哋講緊你個人嗰啲嘢咯，即係第二點咯，係最大嘅。跟住先係你嘅 hobbies，which is 第三點啫嘛，係嘛？即係你有咩興趣，有咩可能第日可以發展嘅，跟住先係你嘅成績，即係你嘅第一點，你嘅 technical 嘅嘢 techniques。OK， 非常之好。咁呢個亦都會令到我哋知道喺呢個 interview 裡面佢要睇緊啲咩。其實亦都好正常嘅。其實講真，喺個 interview 裡面，當然就係你個人最重要啦。因為你睇嗰啲 technique，使乜睇 interview 啫？我睇你交過嚟嘅資料咪得咯。係啦，咁所以好正常咁樣。咁但係呢個資料呢個資訊係好重要啊，係你話俾我知係啱嘅，會令到我哋個策略會更加清晰。好，就咁樣先。咁我要同你約時間。好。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你嚟緊嗰個 schedule 大概係點樣？星期五唔得閒，跟住呢個要聽日先覆你，因為我個教練未趕，我要問下佢先。哦，即係你哋嘅訓練時間係每個星期咁樣出係嘛？係因為我換咗個新教練咧，嗰啲 schedule 會唔一樣咯。哦，明白。好啊，咁即係話你下星期覆我。係啦。咦，咁説話即係話唔會發生喺星期一咁樣嗰啲噶咯，因為你未覆到我。星期日覆你啊，星期一應該可以，星期五六係 confirm 唔可以，星期五同六係 confirm 唔可以。哦，即係嚟緊14號嗰個都唔得。我而家同你講呢一啲日子唔得先。首先星期五、星期六唔可以，跟住星期一唔可以，因為星期一有嗰個 TOEFL Juniors 嘅lesson 啦。跟住星期三係可以，我覺得星期三暫定星期三。哦。咦，咪先，我見你星期一你個 TOEFL lesson 都係去到4.9啫。哦，咁你呢個再晏啲都可以嘅，如果你得嘅話。即係5點半咁樣，你翻唔翻到屋企啊？可以。翻到，好，咁我知道咗呢個先。咁不如咁啊，星期一定星期一先啊？定住星期一先。定住先，好。如果有唔同，我哋再講。好，因為我如果有 TOEFL 呢個 lesson 嘅話，我之後就應該唔會去跑步嗰啲啦，就應該係 OK 嘅。哦，咁係咯，咁反而啱啲啦，你邊日要跑步？未知。下個禮拜嘅，因為比完賽嘅 schedule 比較唔一樣，就係星期五要跑咯。呢個係 firm 嘅。呢個係 firm 嘅。其他嗰啲未 firm 住。其他未 firm 住，即係星期2、3、4都可能。哦。星
星期三咧，如果星期三可能有校隊訓練，not sure。咁你再同我講咧。好，就定咗星期一先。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咦？咁你夠唔夠時間寫嗰啲嘢啊？得翻2日。我盡早啊，因為我琴日嗰啲功課未做啊，因為琴日去咗學界比賽。好啦，好啦，好。咁你快啲啦，咁你快啲去啦。OK。好。好。係咁。OK。 Thank you。好，thank you。拜拜。 OK，see you。拜拜。完咗？是不是？做乜問你問到難唔覆我嘅？嗰陣時趕住搭車，跟住我就冇覆到。食嘢。